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呢個低級車長嘅頻道。今日同大家 review 下呢部經典相機，咁就呢個 Sony 嘅 Floppy 相機，插 Floppy，咁就6倍光學變焦，然之後有一個2.5寸嘅 mon 啦，咁就另外仲係呢個超驚人嘅130萬像素嘅 CCD 啊！咁呢個就 Floppy 掣啦，咁每個掣都有保險掣嘅。咁另外仲有大家玩 PSP 好耐之前啦，Y2K 年代熟悉嘅 Memory Stick 啊。咁而家好難揾啦，咁就 Memory Stick 部雕，然之後加個延長器扮翻 Memory Stick 嘅，咁就 Floppy 位一個啦。咁就亦都有呢個 Digital 同埋呢個光學嘅變焦啊，3倍光學6倍 Digital。係啦，咁電池呢？咁就330550都用得，咁就而家都仲有好多，完全唔使擔心嘅，副廠都仲有出緊。咁就開機睇下啦，安全掣拍落去，好經典嘅叮叮聲啊！以前蜂鳴器嘅聲音。咁就 Floppy 防呆設計，哇都好耐未用過啦，都唔知邊邊正邊邊反啊！插入去個窿嗰陣時，一插入去呢，咁佢就會撈碟啦。咁張相呢，就係1280×960嘅，咁就4:3，一張相200幾 K 㗎，一隻 Floppy 呢，大概就可以影到6張相嘅。咁而家睇下點樣影啦。咁就有半按啦，定格，然之後再全按快門，咁就會影到相啦。咁就大家要聽下，每次影完相呢，個 Floppy 機都會撈一次嘅。咁講解下啦，點解佢叫做 Mavic 啦？咁就 MA 呢，就係磁力咁解啦，即係磁碟啦，做呢個儲存媒介啦。VI 就係 video 啦，頭兩個字母都係。CA 就 camera 啦。咁點解會係咁樣砌埋呢？就係其實佢個 CCD 咧，簡單嚟講呢，係一個錄影嘅狀態嚟嘅。調翻轉頭係 capture 一個錄影嘅畫面，砌張相出嚟嘅，所以就會咁樣簡寫啦。咁至於呢部 FD18 呢，就係呢個家族系列最尾期嘅一部嘅。咁同期亦都有部 FD28，解像度會高少少嘅影相。咁我話影完相錄張相，拎張碟出嚟，咁就去交由電腦去即係 send 翻出去啦，或者係做呢個排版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睇下點樣喺相機度睇翻張相嘅。咁拍翻去個 Play 掣之後呢，咁就逐張相可以撈出嚟嘅。咁都係啦，磁碟呢個媒體又比較慢嘅，咁就4-5秒至撈到一張相出嚟。咁啊，當年嚟講就算好快啦。咁但係好遺憾啊，而家呢個速度就真係差咗啲啦。咁至於點樣睇翻啲相呢？咁就褪隻碟出嚟啦，然之後俾翻部電腦嘅 Floppy 機睇嘅。咁啲相嚟講，當年嚟講，咁解像度唔算高，但係攞嚟做印刷品啊、報紙啊，絕對夠用嘅。咁就唔好睇而家嘅印刷能力啦。咁以前攞嚟放落報紙，快速處理相片，咁就可以即時出版咁樣嘅。好啦，接住落嚟都睇下啦。佢真係一個光學變焦嚟嘅。咁裏邊亦都有一個可以移動嘅鏡頭模組嘅。咁接住落嚟就拍片啦。咁就又係一樣啦，放隻 Floppy 繼續係不分正反嘅，係指插嗰個人啊。咁撈完碟之後呢，咁就可以拍翻去呢個拍 movie 嘅位置啦。然後一個 movie 呢，有驚人嘅640嘅解像度啦，然後係可以拍到15秒嘅。咁點解當時 YouTube 未能盛行呢？就係因為我哋處理呢個影片嘅能力比較差嘅。
咁亦都解像度好低，而家可以見到我哋嘅成品嘅。咁而家睇下呢15秒拍片嘅過程啦。咁又叮完之後就錄晒啦，然之後就會繼續錄翻落隻碟度嘅。咁我哋可以 review 下啦，部機度。咁拍攝期間呢，光學變焦同埋數碼變焦都可以用嘅。咁呢個係當年最大嘅特色啦，一部細機仔裏邊有齊光學同數碼變焦。咁啊睇下段片先。咁都係啦，鬆郁蒙起渣啦。咁你話如果以呢個狀態擺上 YouTube 度，呢個年代真係比較出事嘅。咁但係當年大牛龜啦 CRT 就當然冇問題啦。咁接住落嚟啦，咁而家現代嚟講呢 USB 磁碟機啦，50零蚊有一部，咁就都好方便。咁就插隻碟落去，吉翻落電腦就可以攞翻啲片出嚟啦。咁都係啦，記住點讚同埋收藏啦。咁就有人點讚就有原動力嘅，咁會繼續將我相機嘅收藏呢繼續拍片同大家介紹嘅。